Hello， 大家好，有小新先生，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係一個由90年代推出嘅一個1:12格鬥大擂台，編號就係 TH007。嗱咁即係咧之前推出過呢個破壞之王啊，呢一個嘅外賣仔啦，咁同埋呢個大師兄啦。嗱咁當你哋買完咗之後咧，仲有呢個格鬥大擂台啊，咁砌埋咗咧就可以俾佢哋兩個終極嘅決戰啦噃。好嗱，咁呢個包裝咧睇落去咧，咦，好似一個披薩嘅盒係咪？突然間見到咧，想嗌翻個迷你嘅披薩嚟食下先啊！好啦，咁啊包裝咧就比較簡約嘅，好，咁我哋開出嚟望一望先啦噃。好啦，咁打開咗個盒之後咧，就見到好多嘅零件啦，咁又咩都有啲嘅。咁首先咧，第一包咧就係一個紅白藍色嘅繩啊。嗱，咁呢個嗰啲繩咧睇落咧都幾亮麗下嘅。咁就應該要靠自己，係咪要綁住啲柱嗰度定係點樣嘅咧？咁我再研究下先啊吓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見到有啲有啲黑色嘅一塊塊嘅零件。嗱，咁咧為數都唔少下嘅，咁就係唔同形狀，每樣都有啲啦。咁另外就一包咧，睇下先，呢一包咧就有4條柱嘅，咁就4條柱就應該係圍住嗰4個角噶啦。咁另外亦都仲係有啲黑色一塊塊嘅零件啦噃。好，咁一包咧就睇下先啊，就多啲嘅，究竟係咪要點樣砌嘅咧？好啦，咁另外咧就有呢啲大塊啲啦，應該咧就係嗰個地台啦，個地板啊，嗰個擂台嘅地板。咁佢就有前後4塊啦，4大塊咁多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有一張貼紙，好似望下先啊。好啦，咁一個咧就係我拎出嚟睇睇先。貼紙咧就可以打開佢，哎喲，好見到呢個桂圓堂啊，咁就有啲字啦。另外特價供應免收加1嘅，咁羅夫救星中國股權法，人人有功練，仲有個訂購專線23345678，嗌翻個菠蘿油先。咁另外咧就有個榮記冰室同埋中國股權法啦。咁啲貼紙咧就要自己黐上去，應該俾你隨意咁樣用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有塊白色嘅，呢塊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塊係咪一塊貼紙定係一塊膠片嚟嘅咧？應該似係一塊膠片嚟喎。好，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就等我研究下點樣去砌呢個格鬥大擂台先。咁而家咧就開始砌我哋嘅格鬥大擂台啦。咁首先我哋砌第一忽先嘅。咁第一忽咧就係一個格鬥大擂台嘅其中一塊正方形嘅板塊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準備啦有一隻角嘅。嗱，咁一隻角咧全套咧就有4塊俾我哋噶。呢度咧就4隻角啊。嗱，咁每一隻角咧就有一個邊緣咧就係向上斜斜地嘅，咁就係要向住上邊嚟擺嘅。咁另外咧就準備一塊啦長方形啊，呢一塊長方形嘅板塊。咁另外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啊，呢個就係正方形啲嘅。好啦，咁首先點樣做咧？我哋砌咗一忽嚟望一望先啦。咁就係啦，嗱，咁反轉個底嗰度啦，咁將呢一個邊緣嗰個角咧，咁就插佢攝佢落去嘅啫。嗱，咁攝落去咧都幾簡單嘅，你同我都做得到啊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嘅邊緣啦噃，哎喲，咁啊攝埋佢落去。咁另外咧頭先講過啦，正方形嗰塊咧就應該咧同其他嘅組合埋一齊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將佢啊攝喺側邊嗰度。嗱，咁點樣去攝落去嘅咧？咁就係啦，咁樣嘅啫。哎呀，非常之簡單。嗱，咁如是者咧就將其他嘅嗰啲板塊啦，將佢組合晒4塊嘅，咁就可以咧形成一個大擂台嘅地底先啦噃。嗱，咁根據頭先嘅步驟咧，就可以將頭先嗰4塊小正方形咧，就組合成一個大嘅正方形啦噃。好啦，咁仲有咧頭先咪有一個十字嘅一個形狀嘅東西嘅，就其實一個夾嚟嘅。咁啊夾住咧嗰4塊細嘅啦，咁就可以等佢咧夾佢喺中間嗰個位嗰度。咁另外咧亦都有呢一塊嘅咧，總共咧亦都有4塊嘅，咁就我嚟喺邊個位置用嘅咧？咁就係將兩塊中間咧夾埋咗一齊，咁等佢哋咧可以扣得更加之實啦嘛。好，咁就同埋砌嘅時候咧，最後咧就反轉咁樣嚟砌，咁就會方便同埋舒服好多噶啦。好，我哋將呢一塊咧再吸埋咗上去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可以整好咗啦，好紮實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反轉佢啦。咁反轉佢咧就見到個擂台嘅底部啦噃。好啦，咁跟住下一步係做啲乜嘢嘅咧？咁就係頭先嗰塊白色嘅呢一塊膠片啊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放上去。
嗱，咁放咗上去之後咧，當然啦，而家就未貼貼紙嘅。嗱，啲貼紙咧就可以你自己貼落去嗰個地台個白色嗰個面嗰度啦。又或者你唔中意嘅，你去自己 DIY 啲貼紙又得。你中意自己畫公仔或者印你個樣啊，印你個肖像上去都冇問題啊，隨你喜歡點樣玩都得。好啦，咁而家擺咗張白色嘅嘢上去，喂，咁但係佢會點啊？咪喐嚟喐去咯，又唔係貼紙嚟嘅喎，好似咁點樣做嘅咧？咁就首先啦，嗱，見到啦，總共我哋有4條柱俾埋你嘅，咁4條柱下邊個底部嗰度咧，咁就原來咧有粒磁石嘅噃，咁另外咧亦都俾咗4粒嘅磁石俾你，咦，咁有啲咩用嘅咧？吸去邊度㗎？咁其實咧就係將嗰條柱就係放落去嗰個角位嗰度，咁另外嗰粒磁石咧就係放喺咧邊度呢？咁就咧反翻轉嗰個地台先，咁就咧放喺下邊。咁你嗰條柱咧就可以而家黐到好實啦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咦，打風都打唔甩啦喎。好啦，咁如是者咧就將嗰4條柱咧整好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咧將嗰啲紅白藍嘅繩咧就可以扣住上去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就綁好咗3條嘅紅白藍嘅繩啦，上去呢個擂台嗰度啦。嗱，咁嗰3條繩咧就要自己綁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扣上去嘅。咁最後咧就要幫佢哋打翻個結。嗱，咁廠商嗰度咧特登咧就預留長咗嗰條繩啦，就俾我哋方便我哋走盞嘅。咁你可以索緊啲啦，又或者想鬆啲都冇所謂。咁如果嫌佢太長嘅時候咧，就將嗰3個結咧就拉到去個條柱嘅隔離嗰度。咁然之後咧再反翻轉佢啦。咁然之後咧睇落就可以冇咁礙眼嘅。如果覺得佢都係嫌佢礙眼嘅話咧，就可以剪咗嗰個繩頭去啊，咁就冇問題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就貼埋佢啲貼紙啦噃，咁就令到咧成個擂台咧更加之完美啊！咁包括啦最大嘅一個贊助商惠元堂，咁就有羅夫救星、人人有功練、中國股權法、榮記冰室特價供應免收加一啊！咁到仲有招牌快餐，記住訂購專線係23345678。好啦，咁既然啦擂台咧就已經搞掂晒，亦都咁靚仔啦噃，咁當然啦唔少得嘅就係開始啦，等啲觀眾入場啦噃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就揾啲觀眾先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啊，有呢個我愛黎明嘅，咁我愛黎明咧就企喺呢一度先啦噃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亦都有一邊嘅，咁呢一邊咧亦都有呢個斷水流大師兄嘅 fans 啦，企定喺度啦噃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亦都有呢個，喂，呢個唔知係咪肥仔谷德超嚟嘅咧？咁唔知佢撐邊個咧？戴住嗰個蒙面咖啡盒嘅頭罩都好明顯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啊。亦都有一個，咦？呢個係冒牌嘅喎，係咪冒牌嘅？黃一飛嚟嘅咧，話企定喺度啊，唔知佢乜水啊？而家蒙住塊面啊，有啲神秘嘅感覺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而家咧兩個嘅挑戰者咧都已經開始進場啦噃，好。咁首先咧就呢個何金銀啊，話係一個招牌嘅一個鹹蛋超人嘅造型啊，非常之搞笑又抵死啊！好啦，咁另外最後嘅登場啦，果然係呢個啊，哇，斷水流大師兄啦！好啦，咁之後嘅劇情咧就留待你哋嘅發展啦噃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次咧呢一個嘅破壞之王系列嘅呢個何金銀啦、斷水流大師兄啦，咁同埋呢個咧1:12嘅格鬥擂台咧，咁終於都收齊晒啦。咁啊收到嘅時候咧，呢個都可以整到成個場景出嚟，非常之過癮啊，係諗都諗唔到嘅。咁究竟之後啊，仲冇機會啊出埋其他嗰啲呢？例如黑仔達啊，呢個魔鬼筋肉人啊，真係好想要啊，好想要佢嘅 figure 啊嘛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希望啊，你都中意呢個90年代嘅一個破壞之王系列嘅 figure 啦。我哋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